點解咧？比賽嘅時候越小心，反而越容易出錯呢？小朋友平時練習運動技巧，譬如傳球、揮拍或者彈琴嘅時候，其實已經進入咗一個程序記憶，由小腦自動導航，動作流暢自然。其實個動作咧已經係自動化咗噶啦。一到比賽嘅時候，小朋友就會驚嘛，就會諗啦，我隻手要點樣擺呢？因為驚出錯，就會試圖用意識去監控每一個動作嘅細節，譬如手踭要彎幾多度啦，隻腳要擺邊啦，最後就變成過度監控。本嚟由身體自動做嘅動作咧，最後就變成由大腦逐步去控制。第二個原因咧，就係當我哋感到壓力嘅時候，身體自然就會釋放大量嘅皮質醇同埋腎上腺素，本身係為咗我哋準備身體隨時去戰鬥。但係呢一樣嘢會令到咧肌肉繃緊啦，張力變高啦，最後令到個動作變硬、變慢、變錯，亦都咧係令到個協調性下降，所以就好似咧遲鈍咗咁啦。所以你越驚錯，就會越容易錯咯。咁點算好呢？如果你想知解決嘅辦法咧，記住 follow 我哋啦，因為咧我哋嚟緊幾集就會教你點樣去處理。